Pochacco，呢又試瞓覺啊？雖然今日真係好熱，但係都唔可以。唔係啊，唔係我係老師，係 XO 嚟噶。XO，我醒咗啦，媽咪。好熱啊！我都係去嗰邊個水池飲啖水，一定有方法可以避下暑噶。我有辦法啦，不如聽日一齊去沙灘玩啦！呢個主意好啊！我負責帶食物同沙灘席啊！我就負責帶沙灘遮同埋帶啲遊戲啊！我就帶桶同埋泥鏟，咁我哋就可以參加堆沙比賽啦！做咩啊？好啦，最多咪自己去砌咯。XO 做乜嘢啊？XO， 你今日做咩嘢會唔夠瞓嘅？我唔知道喎。哇！奪寶者第5版真係最好玩嘅遊戲，嗱呢日，哇！原來我打咗成晚啦，瞓覺冇所謂啦。你記住唔好再打遊戲機啦，快啲翻去瞓啊！唔好打遊戲機，快啲瞓。唉，而家可以真正瞓覺。或者打返一陣先啦。你嘅提議真係好好啊 Pochacco。嚟到沙灘真係好舒服啊！你話係咪啊 Kiropi？我仲帶咗啲好嘢嚟啊！等陣啊！哇！哎呀 Kiropi 啊！哇，睇下呢度有個砌城堡比賽啊！我哋一齊開始砌咯，嚟啦！ Melody 同我要整午餐啊，等 Daniel 同 Kiropi 同你參加比賽啦。我唔得啊！我準備喺度做一個好重要嘅科學實驗啊！我要數下呢個沙灘上面到底有幾多粒沙啊！咁啊，最低限度我個好朋友 Kiropi 會幫我嘅。唔得啊！我要去學滑浪嘅。咁我唯有自己砌咯。好嘢啊！一座最靚嘅城堡終於砌好啦，成個都係我砌出嚟嘅。真係希望 XO 可以睇到啊！哇，似乎 Kiropi 衝緊埋嚟想睇清楚啲啊！你睇，大家睇下我畫得幾好！喂 Pochacco， 我準備上岸啦！我城堡啊，快啲拉上車掣！呢度冇手車掣㗎喎。真係好險啊！等我幫你啊！好啦，唔好再玩啦，要去沙灘啦。都係打多一陣間先去。搞掂晒啦，好似砌得好過頭先喎，或者嗰個撞冧咗都係好事嚟嘅。而家我已經成功咗一半啦。Pochacco， 午餐整好啦，好多嘢食啊，快啲嚟啊！好嘢啊！弊啦，日日都係自己太論盡同餵食啦。XO， 一定要諗辦法帶佢去沙灘，
仲要教訓佢，等佢唔好成日掛住打遊戲機先至得。有啦。我講真噶，呢個沙灘一共有12287692粒沙，我諗我食咗少少啊。我已經計埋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幫你砌城堡啊！算數啦 ，SO 都唔喺度，睇唔到。咁啊，仲有啲時間先到評判評分，不如我哋去搵佢啊！你就砌嗰個城堡啊！呢個提議幾好啊！咁樣我哋就人齊啦。Kiropi， 我哋啱想去搵 XO， 叫佢嚟睇下 Pochako 個沙堡裏啊。其實咧，我已經諗到一個好辦法，解決到你哋所有問題嘅啦。你哋睇下裏邊有啲乜嘢？係啊，我諗我瞓着咗。歡迎你嚟玩最後一級，試下嚟攞粒鑽石啦，有冇膽啊？我喺個遊戲裏面啊，真係估唔到啊，而且仲係最後一級添啊！哇！好簡單嘅啫，哇！我得咗啦，我贏咗個遊戲，耶！XO， 你哋都入咗嚟遊戲，我哋想俾個教訓你，等你唔好成日打遊戲機啊！咁個教訓到底係點樣噶？邊個咁大膽攞走我粒鑽石？今次弊啦！係嗰個石像啊！如果攞咗粒鑽石，個古堡就會冧噶啦。係 Kiropi 整噶嘛，都唔係真嘅。我諗我可能起得太好啦。走啊！我城堡好靚啊！好啦，而家只要支持多5分鐘，等裁判嚟就得噶啦。冇啊！停啊！冇啊！唔好撞啊！冇啊！睇住今日真係唔好彩啦！好啦，你今次雖然贏唔到第一，不過仍然有安慰獎。咁第一名係咩獎品啊？係每個小朋友都中意嘅一部奪寶者第5版遊戲機。咁咪即係 XO 成日玩嗰部咯？呢份係你嘅獎品，係吹氣嘅床墊。呢項獎品係由瞓得好吹氣床墊贊助嘅，希望你中意瞓覺啦。係時候瞓返陣啦。
beach is fun, almost fun.